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偽餃子。咩叫偽餃子咧？即係我覺得係假假地嘅餃子，因為佢又唔係好似餃子，甚至乎咧你覺得好似有啲似燒賣喎，但係又唔係。不過咧最緊要係易整，即刻開始啦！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就係你批咗呢啲椰菜絲先，係啦。咁啊椰菜咧，你係最好買嗰啲扁椰菜。扁椰菜本身咧就爽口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買嗰啲圓形波波嗰啲椰菜咧，佢會入邊咧生得密實啲嘅。咁嗰啲椰菜咧，佢就會腍身啲啦嚇咁樣。咁 up to 你啦，你自己睇你想用乜嘢。但係我強烈建議，如果呢一個食譜咧用翻扁椰菜去做 ，OK？ 咁跟住我哋點樣刨咧？冇辦法啦，呢一個刨咧係最好刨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啲喺日本鋪頭度買嘅一個專門刨椰菜嘅刨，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你平時咧都好中意整下啲椰菜絲嘅話咧，呢個刨咧係一定要買嘅。孭啲先手指公，係啦咁樣。Alright， 咁我咧就晨早刨咗，因為咧我要磅嗰個份量啊嚇。OK， 好，做咗呢個先。跟住免治豬肉街市買嘅，跟住咧你叫佢加少少肥咧，咁就 perfect 遲遲啦。然後我哋做調味咯噃，冇錯啦。OK， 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首先咧落少少生抽先。呢一個咧唔係普通嘅生抽，係我整嗰個豉油黃嚟㗎。當然你可以跟翻我嗰個豉油黃撈麵條片咧，做翻個豉油黃出嚟做都得。普通生抽撈又得。OK， 生抽，跟住咧洋葱粉、蒜粉，然後咧糖，跟住咧我哋撈兩嘢先。你可能話咦喂，好似好多調味咁樣喎。你要計埋嗰啲椰菜落去，因為一落咗椰菜之後咧，你煮好之後嗰個味道咧，如果你唔係落翻多啲調味嘅話咧，又會爭少少噶啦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椰菜，哇，正！你要撈啦呢個，呢個即係慢慢撈到勻啦要。你啱撈嗰陣時咧，覺得哇好似好多咁樣喎，但係撈下咧，你睇下，撈埋晒一齊咧，又係另外一回事嚟噶啦。不過咧，你呢個撈椰菜絲咧，就一定要撈得勻循啲。好啦，跟住咧生粉水，我擺得耐少少水咧，沉晒底，而家要攪翻鬆佢先。好，撈到咧嗰啲生粉水唔見晒咧，咁就好啦。OK， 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20分鐘先。OK。好啦，咁啊豬肉咧就已經係雪夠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預備定一包餃子皮啦。咁啊餃子皮喺邊度買啊？好多咧麵檔啊嗰啲咧都有嘅。嘣嘣，哇正，圓形嘅 ，OK 喺度。好啦，跟住咧包翻好佢先。咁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揾一個平底鑊啦。呢個平底鑊咧一定要有蓋嘅，因為咧就係我哋要冚蓋煮㗎。好，打開咗先。呢個偽餃子好嘅地方咧就係實在太易煮啦。即係我覺得咧係初學者咧絕對搞得掂嘅。OK， 咁但係亦都好有經驗嘅朋友咧都可能想整呢一個，因為咧係唔使用腦嘅。OK， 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揾個匙羹啦，咁我哋咧就筆一個 size 出嚟啦。大概咧，我諗比起一個高爾夫球細少少啦。OK， 咁樣，然後凍鑊嚟嘅嚇呢一個，放喺個鑊上面。OK， 我哋咧都要輕輕咧將佢變成一個波仔咁樣嘅。嗱，我哋要俾少少 space 啊嚇。你唔好以為我真係喺度玩緊啊，其實咧呢一個咁樣嘅技巧咧係容易過你喺度咁樣即係就搓嘅，因為咧。你咁樣去整佢咧，佢係喺度好自然地變成一個波嘅，即係唔使自己搓，真㗎，冇呃你嘅。試下你翻屋企，即係佢好似滾緊落一個好長嘅斜路咁樣咯。即係我而家用肉丸嘅 POV 去講啊 ，OK， 好啦，放少少喺度，整多粒先。好啦，嗱，足夠嘅空位出現咗咯喎。洗隻手抹乾晒之後，咁你可以揾你嘅餃子皮啦。咁我哋咧就攞一塊，嗱好簡單嘅啫，嗱就係攞塊餃子皮啦，然後擺喺佢上面，跟住咧
用你靚靚嘅手指咧包實佢，嗱就咁啦。係咪有少少又係餃子又係燒賣咁嘅 feel 咧？好，嗱第二個咯，又嚟咯噃。嗱做個中間嘅，易睇啲啊。嗱啲大咗唔緊要噶，好似我呢個咁樣咧，貪心得滯咧，唔緊要。我哋一陣照煎 ，OK？ 就係咁樣啦。如此類推，整咗佢先。好啦，整好咗之後，跟住咧我哋要開火咯噃。咁啊開咧，我哋要開中大火嘅嚇 ，OK？ 咁啊開頭咧，我哋個火勢要猛啲嘅。咁咧，我哋要慢慢煮啦。咁啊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冇落油嘅噃。係啊，因為咧嗰啲豬肉咧，佢自己會出少少油嘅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就慢慢喺度煎一煎香啲先。嗱，轉頭咧你有機會咧見到好多水出現咗嘅，不用擔心 ，OK？ 佢哋煮煮下就會冇噶啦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見到佢，咦冇咯喎，開始聽到啲聲咧，咁嘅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加啲水落去冚蓋，再去煮啦。嗱，我哋去到嗰度先再睇一睇點樣做啦嚇。而家咧慢慢煮咗佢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知道咁上下咧，中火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嗱，我手攞咧都還可以啊。不過如果你唔夠膽就唔好做啦。嗱，我俾大家望下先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平時我哋唔會咁樣反嘅，不過我想俾你睇下，佢個底咧已經係咁樣噶啦。OK， 呢啲咧都係咁樣啦，已經可以喐得噶啦。但係其實咧，當然你就唔好喐佢啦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就加啲水啦，然後冚蓋。煮到啲水冇晒為止 ，OK， 咁然後呢個火咧就較翻細啲，我哋較中至到中慢火，慢慢煮一煮佢啊 ，OK。好啦，咁啊，我用呢一個中火咧，就大概用咗7至到8分鐘咧，就將嗰啲水咧就係已經係煮乾咗啦。咁啊，望一望先，冚住蓋煮乾嚇，千祈唔好開蓋啊嚇，因為我哋要煮熟嗰啲豬肉 ，OK。Boom， 我哋聽到咧哩㗎啦嘅聲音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落啲麻油啊，然後咧開翻呢一個中大火，再煎一煎佢。哇，香啊香啊！嗱，而家嗰啲餃子皮咧係已經軟咗噶啦，就係冇頭先咧我哋咁容易反到佢嘅。咁第一陣咧，我都會俾大家望一望，究竟煎好咗之後個樣係點嚇？其實咧，反嚟望一望啦，哦，就係咁樣啦，好靚仔㗎！喂，反翻先，喂。嗱，你大概咧用呢一個麻油咧煎到佢大概分零鐘到咧，你咧其實就可以慢慢鏟起佢咧上碟噶啦。Let's go！ 食得啦喂，正啊！哇，嗱，呢個汁咧我自己去搞嘅，啲豉油啊、小醋啊、加少少糖咁啦嚇。其實你想點乜都得嘅，咁啊依個我係自己中意啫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咦，深水清嘅朋友嗰粒去咗邊咧？晨早放咗喺碗啦，梗係，因為咧咁樣擺就即係好似對稱啲咁樣啊嘛。好啦，哇，正！咁而家咧我就點少少，好食啊！正喎 ，very nice，very nice。嗱，假如咧你跟足呢個食譜去做咧，有機會咧，因為你整嗰個肉丸咧，可能大粒咗喎。咁跟住咧，用嗰啲水去蒸佢嗰陣時咧，入邊啲豬肉唔夠熟喎，咁樣嗱，呢個咧就係失敗啦。下次咧。你冇辦法啦，下次咧你可以整細啲，用翻呢個食譜嗰個水嘅份量去蒸佢。假如你唔想話失敗嘅話咧，你就要喺落水嘅時候咧注意啦。我哋一次過咧唔可以落太多水嘅。你驚佢唔熟嘅話咧，你落咗呢個食譜嗰個水分先，落咗啦，煮乾咗咯噃，跟住咧再落多少少，再蒸多5分鐘到。你真係驚嘅話 ，OK？咁如果係嘅話咧，你嗰啲豬肉係一定會熟嘅。頭先我係蒸咗7、8分鐘，驚嘅話乾咗佢，再加水，再煮多5分鐘，咁你就 perfect 噶啦。OK， 唔使擔心嘅。Alright， 但係如果你即係個肉丸唔係太大粒啊成啊，呢個食譜個水嘅份量夠晒你玩噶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食埋呢粒嘢先。